哋啦，冇問題啊。今日啦，凍咗啊，好大風。咁咧，天文台咧就話咧，過多幾日咧就會回南天喎，即係濕濕立立咁。咁就叫我哋咧，如果要洗衫嘅話咧，就早啲洗衫，快啲乾。如果唔係咧，禮拜五嗰日咧，春分啦，濕濕立立，啲衫就好難乾噶啦。咁咧，今日咧就早咗少少啦，未夠1點就餵佢啦。咁佢見到我都係貓貓聲啦，係啊，貓貓聲啊！小白好開心，食得幾多就幾多啦，嗬。唉，都好㗎。其實餵佢係多謝小白同我哋社區捉老鼠咯，佢都有做嘢㗎。我唔見佢個水兜啊，今日我又冇帶個水兜落嚟，唔緊要咯。橫掂我呢盤嘢咧都有少少水，咁佢都應該飲到嘅。好啦，哎呀，好啦，慢慢食。